またおはようって言ってまた夢を見せて今日も元気で過ごせたらいいよねこんなに単純で当たり前なことが本当は一番見失いがちだからね目を開けたまま見る夢知らない明日へ運ぶメリーゴーラウンド君と肩を組んで君と手をつないで恋人だったり友達でいたいからおはようって言ってまた夢を見せて自然なその生き方でいいからさ小剛，其實你爸爸仲未死嘅，佢而家喺某笪地方生活得好好。你爸爸詹菲列斯係個獵人，要夠12歲先可以考成為獵人嘅試。考試之前，你中意做咩就做咩。機會嚟啦！成功啦！你應承過我嘅美德阿姨，而家你應該准我去考獵人嘅試啦。雖然我唔知道美德阿姨嘅氣味同媽媽係咪一樣啊，不過對我嚟講，你嘅氣味就係媽媽嘅氣味，就算我去到邊度都唔會忘記㗎。喺我心目中，阿姨你就係我媽媽。爸爸，我而家嚟揾你啦！相遇嘅緣分。有嘢睇啊！係獵人啊！咁多位聽住啦！如果有邊個贏到台上呢個獵人嘅，除咗可以得到獎金之外，仲可以去海旁嘅表演場地欣賞我哋舉辦嘅奇珍異獸表演添㗎，仲係唔使錢添㗎喎！有冇人有咁嘅膽量上嚟挑戰㗎嘛？點樣啊？去道理島嘅船6點鐘先開，橫掂我個船飛錢都未有着落，贏到獎金嘅今日掂晒，好啦！哎呀，好啦，第4個一樣衰咗啊！仲有冇人啊？話時話，我哋嘅獵人先生好似有啲攰咁咯喎。哇，咁犀利！我個就係獵人嚟啊！真係冇人啊！如果冇嘅話，啲咁豐富嘅獎金咪屬於呢位獵人先生噶啦噃！真係冇人敢上嚟挑戰。喂，嚟啦，上嚟玩下啦！哦，有啦有啦，終於有人啦！哈哈，呢位仁兄睇嚟好有台型噶噃。
準備開始。出嚟，出嚟！哎呀！對一個行外人嚟講，你都唔算太差，算係咁啦。不過你如果想贏我嘅話，翻去再練10年8年先啊！話為行外人咁口臭，我一定要諗計仔要到你度。係咧，大叔啊，你知唔知邊隻船開去道理島㗎？唔係走住啊！你知道嘅，大叔。嘿，我搞錯，我邊分至大叔啊？你咪行住啦！我只係想你講俾我知邊隻船去道理島啫嘛！哎呀，小朋友，聽講你話想去道理島啊？你跟我嚟，我帶你去啊！吓，係咪真㗎？係，你跟我嚟啊！哎呀！喂，企喺度！啊？你條橋屎唔屎啲啊？扮晒好人，幫啲喺鄉下嚟嘅細路，其實係想將佢哋賣俾啲販賣人口嘅人呢。大叔啊！你講乜嘢啊？我只係諗住相做好心，帶個細路去佢想去嘅地方啫喎。哎呀！激氣，咪阻住啊！搞錯啊！唔該你啊，大叔。個蘋果好好味啊，係咁啊！咦？閃！吓？好好味，整個碟啊你。嗱，你要嘅嘢啊！毒蜘蛛啊！你唔好亂喐啊！唔係佢咬你㗎，唔好喐啊！唔好喐啊！唔好喐啊！已經肚餓㗎啦，仲要俾個細路追到氣咳，真係冇命。偷嘢啊！咪走啊！車路！做咩？哦，我個肚入邊啊乜嘢都冇，咁啱得咁巧，呢個鋪頭有乜嘢人都冇，真係益晒我。呀，係咁啦，再見啦，細路。哦，你個細路都咁煩噶，避咗你噶啦，你咁都仲唔明？呢份人真係蠢啊！你啲挺人咁容易俾人呃啊，邊有可能做到獵人啊？你都係嗱嗱聲翻到你阿媽身邊好過咧。哇！弊啦，有人偷嘢！喂，咪走啊！去啦！
嘢噃。搞掂。係海神好啊！吓？你要坐嗰隻船啊，6點鐘就開船㗎啦。唔該你啊，大叔。到咗鯨魚島啦，無論發生咩事都要準時開船啦。聽清楚未啊？你新嚟㗎，唔使打掃住啦，同我斟2杯茶入嚟啦。哦，係。你今次捉到嗰隻獵物又幾好喎，冇翻2、3路散手，點做獵人呢一行啊？原來佢係獵人。嚟啦，千祈唔好執輸啦，快啲入嚟睇下啦喂！我哋呢日船上面有好多難得見奇珍異獸㗎。啊，睇下先啊，海神號喺邊度啦？係咪呢隻咧？哦，兩位客人，歡迎你哋啊！啊，請問啊，呢隻船係咪？好歡迎啊！嚟啦嚟啦，入面有好多嘢睇嘅小朋友。不過唔使俾錢住㗎，睇完先俾啊！嚇！我哋呢艘船搜羅嘅全部都係古今中外各種難得一見嘅奇珍異獸。首先你哋睇下呢條三頭蛇，佢哋叫 A 仔、B 仔同 C 仔。跟住就係落雨就會發癲嘅青蛙，佢叫雨蛙。仲有就係呢一隻一旦反轉個身就唔識反翻轉嘅圓圓烏龜。跟住落嚟我要介紹嘅就係呢一隻最兇猛嘅野獸叫狐熊。聽講從來都冇人可以馴服到佢㗎，而且當我哋捉呢隻狐熊嘅時候，佢仲殺死我哋3個同事添啊！真係好得人驚喎！真係唔好意思喎，要勞煩你幫我哋做埋宣傳嘅嘢添。冇所謂啊，咪當係打發時間玩下咯。唔好講咁多啦，都係講翻批貨先啊。今次好辛苦先捉到翻嚟，所以我希望你鬆手啲，俾多少少，唔好再呃我價啦。我識點做噶啦，獵人先生。最好啦，其實我哋大家都係生意人嚟啫。啊，呢度冇你嘅事啦。係。點啊？咁多夠唔夠啊？唔得，呢個價錢點得啊？係咩事啊？咩聲啊？喺展覽場嗰邊啊！發生咩事呢？啊，唔好意思啊，等陣再同你傾價錢。冇問題。唔該你唔好叫啦。你真係好可憐啊！竟然俾人困喺啲咁嘅地方，我諗你以前一定係好似光太咁喺森林裏邊長大噶啦。佢唔驚㗎，唔驚喎。係咯，真係犀利啊！唔係啊嘛，又餵佢啊！
做咩啊？發生咩事啊？發生咩事啊？做咩咁嘈啊？呢個細路啦，佢就埋網嗰隻狐熊啊，搞到佢好嬲，發晒脾氣。點突然間隻狐熊又變得好乖喎？你個細路喺度搞搞震，阻住我做生意係嘛？唔好以為你係細路，我就會放過你喎，獵人先生。獵人？你想救翻你隻熊仔，你都唔使旨意啦。我仲要靠佢搵食噶，點會咁易放過佢啊？乜啲獵人係咁樣嘅咩？請問有冇人喺度啊？打攪晒啦噃，應該就係呢個號碼。呢啲聲一定係海神號就嚟要開船發出嘅信號嚟啦。唉，嗰隻船就快開添噶，而家點算好啦？大叔，哎呀，撞鬼！大叔啊，點解你會喺度嘅？隻船應該就嚟開噶咯。行快2步應該可以趕到嘅。你問我點解喺度啊？哦，因為我係一個講義氣嘅人啊嘛。唔好講咁多啊！你睇下呢條咩嚟？嘿，激死啦！明明係冇時間噶嘛，我走先啊！再唔走真係滾唔切啦！你哋趁而家快啲走啦，走向你哋中意嘅地方啦！你哋而家已經自由噶啦。硬係要做埋啲無謂嘢。咪走啊！原來又係你搞事。原來你哋2位大叔都係壞人嚟嘅。豈有此理啊！見你係個細路先冇防備啫啊！獵人先生，唔該你幫我搞掂佢。細路，究竟點解你要咁做啊？你係咪身痕啊？乜你唔知我係獵人嚟嘅咩？你啲咁嘅人根本就冇資格做獵人。你講咩話？你個細路咁大膽，梗係未試過同獵人捉到牛骨係點㗎啦？做咩啊？獵人先生，你冇事啊嘛？問你怕未？我而家食飽咗啦，唔好惹我啊！話你聽。大叔啊，你係話走先嘅？我係唔會見死不救嘅，而且我都想教訓下呢個冒牌貨，等我知道本少爺嘅厲害。大叔啊！哼，果然冇估錯，佢根本就唔係獵人嚟嘅，真嘅獵人啊，點會連我一拳都捱唔住得咧？咪走！呢啲錢你攞去，當係賠償你嘅損失啦。係咧，點解你要賠咁多錢俾佢啊，大叔？我邊係賠錢俾佢啫，嗰啲錢喺佢嘅夾萬度攞嘅啫嘛。當然我已經抽起咗我做兼職嘅人工啦。雖然嗰啲兼職人工貴咗啲，哎呀，唔好講咁多啦，再唔快啲趕唔切啊！已經夠鐘啦，我哋開船啦！咪住啊！咪走住啊！我要上船啦，等埋我啊！我都係啊！你哋太遲啦，隻船係唔會翻轉頭嘅，要上船就游過嚟。我睇佢哋2個咁嘅款啊，游水又點可以追到上嚟啊？咁啊，難怪你咁講嘅，個豆丁咁細，點做到獵人呢？哦，大叔啊，你跟住我嚟啊！我諗到個辦法啦。好，真係撞鬼啦！遇到個細路之後，一路走都未停過。喂，你究竟諗到咩辦法啊？總之你信我啦。佢2個究竟搞咩鬼㗎？唔通你想？好啦，就呢度啦。唔係啊嘛？
捉住我，大叔！大叔，你冇事啊嘛？冇事啊，家啦，唔好叫我做大叔好唔好啊？我叫做李昂李奧。照咁睇嚟，今次去道理島嘅旅程一定唔會悶得喺邊度㗎啦。再見啊，鯨魚島。うわ、すっごい大波、ワクワクするね。嵐の海で僕らは運命的な出会いをしたんだ。次回「ハンターハンタープライド荒海越冬」面白いよ。